你以為護工唔專業係因為真係佢哋唔努力咩？好多人一開始根本唔想做護工。喺內地，大量嘅護工其實都唔係專業出身㗎，好多都係家政公司短期嘅培訓，揾唔到其他嘅工作，只有做住護工先咯。你覺得佢哋可以有幾細心，可以幾有耐性？你睇到嘅係護工每日幾百蚊嘅收入，但係真實嘅情況係24小時陪護、食住自理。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，你覺得佢哋可以將呢份所謂嘅責任感撐幾耐呢？依家喺香港做護工唔係臨時嘅選擇，而係一條專業嘅路徑。你必須要係護理相關嘅專業畢業，專業嘅護理機構同埋養老院工作，唔係你想入就入㗎。呢度嘅護工都好清楚，一旦出咗事之後要承擔啲乜嘢嘅後果。同樣係照顧人。內地好多護工追求嘅係將事情做完，香港護工嘅最低層標準係我敢唔敢為呢一個人嘅安全負責。所以當你嫌護工貴嘅時候，選擇平嘅永遠都係最貴嘅。如果你都想喺香港做護工，不妨喺評論區留言啦。